Hello， 各位你哋好。咁喺個上一次圖片咧，都會見到咧，支付寶而家都可以 call Grab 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條片咧就想講下，究竟你幾時用支付寶 call 車，幾時用 Grab call 車會比較好啦。咁我哋先講下Grab 點樣 call 車嘅。而家示範一次，係啦，有個 APP 入咗去啦，跟住你係 call 車嘛，揀卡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佢都會問你而家你個出發地嘅，咁你可以 current location 嘅而家個位置咁。但係你揀咗而家個位置之後咧，你就要睇清楚個地址係唔係你真係所在位置，因為好多時咧同名咧會有好多嘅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就再揀去程位置。好啦，揀咗啱個去程位置，再睇下個地方啱唔啱。係啦 ，confirm 佢撳入去，咁咧你就見到咧佢有好多車俾你揀嘅，咁你留意啦，佢係出示馬幣嘅，咁馬幣咧，咁你就要留意，唔係你而家睇到24蚊啊，係落咗酒店房，然後又係24蚊，唔一定嘅，因為有陣時有附加費，或者佢覺得塞車又會再貴啲，或者路橋費會後邊再司機再補償嘅，咁好啦。Grab 嘅話咧，你可以俾信用卡啦，或者係現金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再睇支付寶叫車。咁入咗支付寶之後，我哋喺海外，我哋揀翻去旅行先。係啦，旅行之後咧，呢度有個海外 call 車嘅，我哋撳入海外 call 車。海外 call 車之後咧，留意呢度咧就有個問你嗰個位置嘅，咁我哋都係可以目前嘅位置撳入去，咁同樣啦，都係嗰個目前位置你睇清楚啦，同一個地方就可能會有兩三個位置嘅，咁好啦，跟住我哋揀去程個目的地係啦，好啦，咁咧因為呢個係香港支付寶啦，咁所以咧。你發現咧，佢叫你確認嗰啲，好啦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出嚟係港紙啊，嗱，同一個地方同一個位置啊，呢個你會見到係港幣12.9毫7嚇，呢個係馬拉紙24蚊，咁邊個抵啲咧？就睇翻你當時嗰個換算啦。咁好啦，究竟頭先講啦，幾時用支付寶 call 車好？幾時用 Grab 好？咁除咗睇下銀碼差距之外呢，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原因就係話睇你上車個位置。如果你發現支付寶平啲，但係你上車嘅位置係酒店嚇，好確實嘅酒店嚇，咁呢你用支付寶叫車係冇問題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哋今日去咗個 market 度食飯，咁但係個 market 好大，個市場好大噶嘛，咁呢你用Alipay 去揀地方叫車嘅時候呢，因為呢佢呢係只有得電話聯絡個司機㗎。咁我今日都試過電話聯絡唔到司機，咁同 Grab 唔同啊，因為 Grab 呢佢係可以呢影相聯絡個司機嘅，即係話我揀 Grab 嘅話，我就可以俾影相俾個司機，俾佢睇到我企喺邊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就會方便好多。咁有陣時你話 Grab 貴少少都好啦，咁你最緊要係揾得到你啊嘛。因為譬如7條路巴剎或者3條路巴剎，咁佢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呢，除咗平同貴之外呢，你上車嗰個點係超重要。我今朝早就試過用 Alipay 叫車，但係個司機就話到咗，但我一直都見佢唔到。我打長途都打咗我10幾分鐘，都聯絡唔到。最後係佢取消咗我個 order， 咁然後呢，我就唔再用支付寶叫啦，我就用翻 Grab去叫車。咁同埋咧，支付寶叫車咧係冇得投訴個司機嘅。咩叫投訴個司機啊？因為正常咧，我呢間酒店門口可以落車噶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試過一次咧，就係嗰個司機喺隔離落車，然後叫我轉個彎翻去酒店。咁亦都今日試咗一架車咧，就係話我3個人，佢唔俾我哋有個坐車頭咁樣樣。咁另外亦都前晚試咗有個司機咧，就因為我哋3個人咁，我哋行得
入去坐嗰個私家車嗰啲位比較窄啲，咁啊掹一掹咗佢個類似 iPad 嘅嘢，咁佢就好大火啦。佢話你要賠㗎，整壞咗點點點咁。咁呢一個咧，你喺支付寶度咧係完全冇得投訴，亦都冇協助。咁所以咧Grab 嘅話咧係可以接受投訴，同埋你可以下次唔揀個司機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咧，究竟用乜嘢去 call Grab 邊樣會方便啲？真係睇情況啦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咁多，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